鐘啫，聽到11點喎。一定要着紅色㗎咁啊！又俾我一開個櫃桶見到有對啱啱。我有見到啊，不過我見到好似黐線婆咁睇住啫嘛。唉，細路仔唔係翻到去根本都冇人理佢着乜，就翻到癲。做咩？懶扮嘢。佢嗰個好似去咗澳洲啊！唔俾間屋你攞屋嗰陣時咧，你呢度拎俾資料人啦，入境處一入，你一入已經逮捕你啦，而家。我正話講個重點就係話，佢就係話阿清你都申請到，我意思你申請到，你都有碌脷根。至於佢點樣情況喺唔喺度嗰陣時攞，我唔知啊。總之我個概念係真係攞咗屋咯，就咁簡單，我都唔去拗。佢係100%係事實嚟攞到屋啦，點解唔會信？人哋都取消埋咯，仲唔信？有嘅得㗎。太認真。哎呀，滴晒口水啊！滴晒口水。